上磨練共多少？男兒一生要幾次做到失望與心照？我有無邊毅力，捱盡困難考驗。立誓披荊斬棘，心裏更願永不折腰。生要經過困難磨練共多少？男兒一生要幾次做到失望與心照？冷雨和風歷盡，人間更窩繞。立地頂天看此生裏，磊落永不折腰。係咧，呢位老闆都唔記得問你點稱呼啲？叫我雷太。雷太啊，即係話你而家又行翻出嚟翻舊帳？翻唔翻舊帳咧，係我話事。啱埋你嘅人，即刻走。以後收到有料關於張兆軍嘅，直接 pass 俾我。收到啊，陳 Sir。我要你上進啲，升我幫辦翻嚟，因為我想證明俾佢睇我冇揀錯人。但係結果咧，你一次又一次咁令我失望。如果你真係臥底嘅話，咁一定係想捉好大條魚。有冇興趣同我一齊合作？其實我冇男朋友噶，呢度得我一個女仔住。原來雷公嘅死根本就唔係意外。究竟邊個係幕後黑手？你懷疑同政治部有關？係好。咁即係你知道咗一單嘢噶咯喎？你都知嘅，我點會估唔到？雷太份人啦，出晒名翹口兼插手。我叫世華咧 stand by 定2車人喺度，預防萬一。OK。唔好嘥大家時間。我雷太份人咧出名係爽快。你成班姊妹過嚟幫我手，開咩條件？我成班姊妹都係花女嘅王牌，你要我哋由大場過細場，傳咗開去好冇面㗎。除非個條件好咯。你要咩條件？轉場費位10萬，另加 IOU 30。哇！幾大胃口喎你？雷太，你都係女人，你應該明㗎。女人青春有限，要揾錢都係靠呢幾年㗎啦。做過咗10年，我調翻轉頭俾10萬你啊，你都唔要我啦。幾位好彩啊！跟邊個㗎？而家出嚟行，仲邊個話跟邊個咁老土㗎？好，我欣賞你。你有條件，我全部答應。仲有呢個女阿嬌，佢都會幫我手。你跟我，我識你做經理。呢度賺幾多，我會分1成俾你嘅。雷太果然同傳聞一樣，快人快語，應承你。跟得我揾食嘅，我唔會虧待佢。但係如果你出咩蠱惑嘅，你知點下場？收唔收到啊？收到晒。你幾歲啊？22。你細個阿嬌，你以後叫阿嬌佢家姐。你出去同人講，我雷太就係你契媽。契媽？乜上契咁高興啊？契媽，等我陣。四下哥，喂，人頭幾多啊？ 20個，仲有車嚟緊而家。
等我得。好，收到。喂，喂，安仔，做咩啊？想死啊？你瞓覺？人哋眼瞓喎。俾陳 Sir 見到你，你死梗啊！點啊？佢仲未醒啊？係啊，俾晒佢都知道尋晚飲完酒。唔理佢啦，我去買咖啡，你要唔要啊？喂，整杯嚟啊！喂，喂，大把 Sir，蛇仔明啊？蛇仔明點啊？係 friend 嘅，就過單筍料過嚟啦。嗱，講明啊，以後唔准叫我抄我㗎。得啦嚇。我啱啱見到紅樂個世華哥成2車人過嚟，好似想做大龍鳳咁喎。咁見同你 friend 咪打嚟通知聲你啦。 2車人喺邊啊？我喺砵蘭街間夜總會，百樂門啊。百樂門，得㗎啦。咩事啊？蛇仔唔話見到世華喺砵蘭街，好似有嘢搞喎。世華，佢而家涉嫌殺豬油，仲敢喺條街度四圍行？咁點啊？交俾兇殺組定係自己去跟？梗係自己去跟啦。反正今期個人都呆呆滯滯，揾人祭下旗都好啊。喂，使唔使同陳 Sir 講聲先啊？我就唔講啦，要講你自己講。走啊，大把！真係俾你激死啊！喂，老鬼啊，你睇到？我出去先。契媽，好耐冇見啦。彤彤啊，同家姊妹走先。走先啊，雷太。嗯。係啦。你就係阿嬌啊？唔經唔覺咁大個女啦。喂阿鬼，唔好兜圈啦，上得嚟揾我有咩事啊？契媽，誒，都要叫翻個雷太好啲。好，雷太，係人都知道砵蘭街係個鬼王睇開嘅，你唔聲踩隻腳落嚟，我好難做喎。我唔踩咗啦，咁點啊？你始終都係由細睇到我大，你要喺度撈嘢嘅，開句聲咪得咯。只要我哋可以一齊合作嘅，呢個場照樣由你打骰，錢就我出晒，賺到幾多，一人一半又點話咧？係人都知道你有鬼，我毒尿啊都要曱甴啦。需要啲乜嘢啊？即管出聲。好，咁我直白啲同你講啦。豬油臨死之前，係唔係將支龍頭棍交咗俾你？我唔知你講乜嘢。你同佢係老相識，已經冇乜人知道。當年喺舊百樂門，你係最當紅嘅紅牌，追你嘅人多到數唔晒，其中一個就係豬油。我聽我死鬼把嘢講，你哋兩個關係好好，不過到最後你又揀咗雷公，豬油就係因為咁樣，從此一蹶不振。其實我應該估到佢會將啲咁重要嘅嘢交俾你。呢啲都係你一廂情願咁講啫。你需要啲乜嘢？即管講。點都好啦，我上得嚟同你傾嘅
就知我有誠意同你合作。我頭先開嗰啲條件，你覺得點啊？冇得商量。第一，我冇見過咩龍頭骨。第二，我老公死嗰陣時候，你老豆都有份。你而家想嚟同我講合作？咁你慢慢傾下先啦，我去爭下水。雷太，我追住你。嗯。叉喺度，好啲。喂，細哥。喂，西華。彤彤個場咁細，穩唔穩陣㗎？你而家出嚟撈睇場定睇錢啫？呢個場啊，分分鐘揾錢比之前多，仲冇咁辛苦添啊！係咪着數咗啊？咁唔好講得有道理噃。總之跟得我就唔會點條蝦路俾你哋行啦。你哋翻去先，今晚再講。喂，我出去先，一陣翻嚟。彤彤，走啊！咦，個靚妹邊個嚟㗎？妹嚟嘅喎。妹？係啊。你想點啊？你喺度做咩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廁所裏邊喎。山上相逢。喂，細哥。咦，真係細華。喂，細哥。警察！快啲！西華啊嘛，你潛水潛得耐啦，仲揾你唔到？喐唔喐啊？點啊？等等未起咩？拉翻先講。攞手出嚟！嚇！走！阿鬼，做咩唔出聲啊？掛住條靚啊？冇，諗佢做乜咁耐啫？哦，可能呢個地方大啦，蕩失路啩。嚟，翻嚟啦。搞咩啊？去咁耐？冇。頭先鯊魚哥唔小心仆親，我陪佢翻嚟啫嘛。係嘛？哇！真係跌到好傷喎。喂，阿鬼，跌到咁傷，仲唔陪佢睇醫生？好，既然係咁，我頭先同你講嗰啲嘢，你諗諗佢。走，鯊魚哥，留咗個電話。你冇事啊嘛？頭先做乜去咁耐嘅？我冇事啊。將軍，做得好。多謝你哋。喂，彤彤，你唔好走啊！彤彤，喂，你咪走啊！彤彤，呢度啊！見到我好驚啊！走去邊啊？驚你？點會啊？你睇，化到個妝咁痕，着到咁做乜嘢啊？吓？我做雞啊，得唔得啊？做咩？做咩啊？想打我啊？信唔信我撻你翻去話你襲警啊？信，梗係信啦！我條仔你都拉得，唔爭再拉埋自己個妹一笨。嗰個 Tommy 仔高爺仔嚟，你估佢真係中意你啊？佢利用緊你幫佢揾錢啊！買呢個火坑仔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使鬼靠佢啊！佢而家坐緊監，我乜嘢出嚟做雞？
我講啊嘛，我喺度應承你，你每去一個場，我就冚你一個場。無論你魚蛋檔、夜總會、舞廳定酒吧，你要同我玩啊嘛，我就講到你冇定期。我好驚啊！西華，豬油係咪你炸㗎？我唔知你噏乜。我知你份人好忠心嘅，豬油俾你過檔，你一直都有同鯊魚聯絡。呢份係醫院嘅探病記錄，鯊魚受咗傷之後，你總共塔過5次。咁我點啫？佢話之前大佬嚟㗎嘛，我探佢冇咩問題嘅喎，唔代表我殺人啦。你知唔知我係邊個？知，鳳凰啊嘛。你既然知我係邊個，咁你一定知道關於你哋嘅嘢，我知道絕對唔會少過你嘅。我唔係好明你想講咩？係咪你痛腳俾鯊魚揸住啊？黐線！佢係黐線㗎。我記得啱出嚟行嘅時候，我都同佢有啲過節。嗰陣時嘅佢已經出咗名，煎釀三寶、縮骨、蒜泡、老狠土。以佢咁嘅人，能夠有一個好似你咁忠心嘅人，要為佢賣命嘅，只有2個可能性：一，你盲嘅；二，咪有痛腳俾佢揸住咯。就算係嘅話，又點啫？你係兵，我係賊，唔通你真係想幫我咩？你都係想撩晒我講晒啲嘢出嚟嚇？但我細華冇咁衰仔喎。有段時間，你好似跟小黑嘅，係點啊？咁有冇聽過小黑講開我嘅嘢？如果有聽過小黑講開我嘅嘢話，你一定知道我為人係點樣。雖然我哋立場唔一樣，但係只要你啱嘅，我一定會盡力幫你。嚟啊！幫下我又好，幫下你自己又好，將件事講晒出嚟，唔會有人話你衰仔嘅。我老婆爭生意好大筆數。好啊，明白。之後咧？之後佢俾豬油劈，要入院好耐。豬油嗰陣時候俾我過檔，我將呢件事話翻俾鯊魚聽，佢叫我順攤。小黑嗰次俾鬼王買起，個行蹤都係我話俾佢聽。我知道佢哋搞掂咗之後，本來就想翻返去鯊魚嗰邊，點知鯊魚佢話仲有一樣嘢要做埋佢。就冧埋豬油先。喺豬油份驗屍報告入邊講，佢當時受咗傷，冇即刻死亡，中間就隔咗1-2個鐘頭，
佢唔選擇喺醫院，反而選擇失血過多而死，知唔知點解？我諗係同紫龍頭棍有關。自從小黑佢上咗位之後，朱由將支龍頭棍擺咗屋企做擺設。嗰晚我懟完佢之後，我諗佢係放棄咗去醫院嘅機會，用翻剩餘嘅時間揾方法處置支龍頭棍。點解你冇諗過搶支龍頭棍㗎啦？喂，你諗你都唔好諗啊！我唔敢。好嘅，好，明白晒。唔該你，葉志華先生。陳 Sir， 你認唔認啊？乜都認晒，仲照埋鯊魚係幕後指示添。咁我即刻去通知兇殺組啊！我同你一齊。等陣。咩事啊，陳 Sir？今日你雖則立咗功，但有啲嘢我想同大家講清楚。想講乜嘢啊，陳 Sir？我記得1年前我由文職調嚟呢度嘅時候，因為我過去得唔到阿頭嘅信任，就係你4位，就係你4位幫我先大步攬過。但係1年之後，好多嘢唔同晒。阿頭已經唔再係警察，而大鵬做嘢成熟咗，安仔就因為屋企嘅問題搞到脾氣暴躁。我嘅過去你哋都好清楚，我係一個願意接受改變嘅人。但係最接受唔到嘅就係我班手足，唔再好似以前咁信任我。我哋點會啊，陳 Sir？係咯，我哋點會唔信你喎？今天嘅拉細華嘅時候，冇人通知我嘅。係我嘅主意，唔關佢哋事。我知啊。所以同依明講咗，有關張兆軍嘅嘢，唔使同你同大班講，直接 pass 俾我。不過我諗深一層，咁樣做都唔係辦法，咁樣只會將我同你哋嘅關係越加越遠。所以今日我想同4位講聲 sorry， 對唔住。我哋雖然係警察，都係人一個嚟嘅啫，有自己嘅煩惱，亦都有自己嘅朋友。雖則張兆軍已經唔係我哋同事，但係永遠都係我哋朋友。我今日應承你哋啊，無論以後發生咩事情都好，我都同你一樣。用盡全力去幫佢，就好似當時你曾經幫小黑咁，好嘛？安仔 Sir， 得你嘅啫噃。咁咪好咯。嗱，咁以前所有嘅嘢當粉筆字抹晒㗎啦。
好冇？好。都差唔多收工啦，不如宵夜我嘅嚟。好啊！食咩好啊？我哋食咩啊？冇所謂啊。打冷啊！好啊，好啊。加頭好加啊？係啊。咪好啦。好啦。嚟。老公，等咗咁多年，我哋嘅機會終於嚟啦！做咩嗰個表情？見到我名放喺神主牌度，好奇怪。咁你先打定輸數啫。自從我老公死咗之後，我一直將我個名放埋一齊。我每日都念經，就係希望減輕佢嘅罪孽。因為我老公最後最唔放得低嘅，就係我哋個女。做出我哋啲行嘅，一隻腳喺鬼門關，一隻腳喺監獄。呢句説話係聽過。第二個我唔敢講，你睇，我覺得你有得揀。今日鬼王上嚟踩場，你乜都聽到晒。你以前係喺反黑組，鬼王今日上嚟問我攞支龍頭棍係咩來頭，你應該好清楚。龍頭棍係和興盛呢100幾年以嚟，只有話事人先至可以擁有嘅信物。而朱由就因為幫小黑上呢個位而短暫擁有過，但係佢死咗之後，就冇人見過支龍頭棍。如果話俾你聽，嗰支棍的確喺我手上邊，咁即係話鬼王講嘅嘢全部都係事實。我唔知鬼王喺邊度收到呢個消息。冇錯，朱由臨死之前，的確將一支龍頭棍交咗俾我。點解佢會咁做？朱由根本上就係一個大情大性嘅人。我雖然同佢有緣無分，咁多年嚟，大家都有留意對方嘅消息。我老公死咗之後，佢堂口失咗勢，我哋一直都冇見過面。但係佢一直都知道，我係放唔低老公呢個手。嗰支龍頭棍係佢送俾我，等我將來可以對付鬼王同埋神嘅呢班人。咁多年嚟，我呢個女人雖然揾到唔少錢，但係憑我一個女人，我點可以對付呢班男人？直至到我得到啲支棍，亦都有你幫我手，我知道我報仇時間終於可以嚟。咁你打算點做？如果你可以幫我報咗呢個仇，嗰支龍頭棍同埋我身邊所有嘅一切，以後都屬於你。我到啦。好啊，
咁你早啲休息啦，拜拜。將軍，頭先你做咩唔答應阿媽？咁大件事，我咪應該諗清楚啲先啦。如果貿貿然答應佢，好似唔係唔好喎。咁既然你係一個咁深思熟慮嘅人，頭先阿媽講嘅嘢你明㗎啦。佢係話同你阿爸報仇啊嘛。仲有咧？仲有？阿媽話佢會將一切交晒俾你啊！咁你覺得喺佢心目中最珍貴係啲咩？係咩？係我啊！阿媽嘅意思係啊，如果你肯幫佢嘅話，就可以成為我哋嘅女婿。你意思點？你結咗婚？未？你基嘅？梗係唔係啦。咁啱啦！你又未結婚又中意女人，咁有咩問題先？哦，即係你而家覺得我失禮你，襯你唔起啊？梗係唔係啦，你咁好。Jenny 得㗎啦，你唔使講，我知㗎。少君啊，我哋識咗幾耐？8年。8年時間，你覺得夠唔夠我睇清楚一個人？就係因為我太清楚你，所以其實你而家做緊咩，我心裏有數。但係都因為咁，所以我好擔心你。既然我可以知道，陳 Sir 都會知道，出面嗰班壞人更加會知道。你知唔知你而家自己有幾咁危險啊？我知。咁知你又做差人啫，唔使連條命都唔要㗎。你知唔知自從你搬咗出去之後，我每日都擔驚受怕。我真係好怕唔知有邊一日，我打開電視睇到新聞，死嘅受傷嘅嗰個會係我。我真係唔知我自己可以堅持幾耐，我真係好擔心你，你知唔知？我好細個嘅時候，我就知道我阿爸係一個好叻嘅差人，雖然佢好嚴肅、好古板，但喺我心目中，佢一直都係我偶像，所以我就希望大個之後都可以好似佢咁做一個好叻嘅警察，直至到我真係入咗警界。做咗警察之後，我先發覺原來有一個咁成功嘅阿爸並唔係一件好事。無論我幾咁搏命、幾咁勤力，做得幾咁好都好，其他人只會覺得我係因為呢個阿爸，我先有咁嘅機會。所以我一直喺度諗，我諗究竟我可以做啲乜嘢先可以超越佢？終於俾我諗到一樣嘢。連佢都冇做過，甚至乎可以話連佢都唔夠膽做。無論成功同失敗都好，起碼我問心無愧。其實頭先個女仔得㗎啦，我明。你到啦，使唔使再坐啊？唔使啦，嗰度又唔係真係你屋企，冇必要。1年時間，我希望可以1年之後，我可以見翻原本嘅張小君，翻返去自己嘅屋企。我等你。
多謝，多謝。喂，今晚就我喺度晒住先，就屈就下你做廳長咯切，有乜所謂啫？我都慣噶啦。要阿嫂避靜，我唔好意思啊，真。咁快阿嫂？唉，長江佢都唔係晚晚喺度嘅，佢有屋企人噶嘛，要翻去見屋企噶嘛。小姨對你咁好，又係幫你照顧細鳳，你有咩打算？咩打算？俾翻個名分人咯，人哋始終女仔嚟噶嘛。嚇！冇諗咁多嘢住喎。唉，小姨好好學㗎，咁叻女，都知阿細幫我睇住細鳳咩？我唔可以阻人前途㗎，我咁自私啊！咁你諗住點啊？我冇諗住點㗎。誒，唔好講我單，你講翻你嗰單。我有冇講啫？唉，你一鑊粥咁咯。你老婆仲未肯同你講嘢啊？未啊。咁嚴重㗎？定還是你自己唔識講嘢咋？我呢幾個月，我用盡晒所有方法去氹翻佢，佢都唔騷我。咁你話啦，咁我可以點做啊？不過就算佢唔騷你，你都唔使唔翻屋企嘅。而家你成個款，成個浪人咁樣。如果我係你老婆啊，我見到你都唔開胃啦。人哋翻到屋企觸景傷情啊嘛。喂，如果連你自己都接受唔到自己嘅話，你點叫你老婆接受你啊？嚇？唔好諗咁多啦，一上到我屋企，沖個熱水涼，瞓翻個好嘅，即係瞓醒覺嚇，就好啲做翻個人。其他嘢再諗辦法啦 ，OK？ 咁夜仲有？邊個揾你啊？我朋友。好嘢啊！咁都知道係我。我身邊除咗你，有中意飲咖啡，冇第二個人啦。點啊？冇乜嘢係嘛？我埋咗雷太堆，你知道佢有幾多？我當年仲出嚟行嘅時候，佢個袋已經好行。佢老公係雷公啊嘛。咁你知唔知雷公點死？表面上係車禍，但係佢哋一提起呢件事，佢都話唔係咁簡單。雷太想我幫佢揾出殺雷公嘅真正兇手。我翻差館查下啲 file 咪得咯。冇用嘅，差館啲 file 全部都係車禍啫。咁有咩我可以知㗎？雷太口口聲聲同我講，話當年神爺同埋鬼王嘅老豆夾手夾腳整死雷公，但係能夠將呢兩條友拉埋一齊做嘢嘅，到底係啲咩人？哦，你就為咗呢個人點行出嚟？冇錯，值得咩？冇話值唔值得嘅，一日未結底牌都唔知咩事，呢個你好清楚。你諗住我做啲咩啊？
當年你同韓斌個女係點開始？我都知唔應該問㗎啦，但係呢啲料可能幫到我。當年我同韓斌個女行埋一齊，係佢主動嘅。我為咗想知多啲韓斌嘅嘢，就同佢喺埋一齊。但諗唔到後來你就動咗真情。我而家完全明白你嘅感受。你唔係你真啊？梗係唔會啦！你當時就話後生啫。而家我咁大個人，識得分嘅。唔阻你，再約你啊！好，小心啲喎。多謝你啲咖啡。有咩講我喎？舊日我失落透視，惆悵於漫長旅途飽嘗試失意，而你惺惺相惜，用我獲取鬥志，陪我行哭笑共嘗一生的故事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落寞歲月中追尋意義。心裏像狂風狂意，同渡患難處，熱中熱血日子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朗幕歲月中追尋意義。心裏像狂